好啦，今日咧就開咗成日工，咁啊頭先咧就拍咗條片點樣除啦，咁而家就想示範多一次。咁咧嗱，呢個眼睫毛咧，佢咧有兩塊嘅，兩條係啦。咁咧跟住咧咁咧佢呢個有兩個喺度咧，有兩條長嘅磁石係啦，咁呢個咧係下嘅，咁你就擺落去下面嗰個度啦，咁樣擺落下，寫住下嘅，單下嘅 ，OK。咁另外呢個咧，呢個先係我拍緊嘢啊，呢個咧先係即係個眼睫毛嗰個樣，即係你買嗰個款嗰個樣，下邊嗰個咧條都一樣嘅，即係買邊個款都係一樣嘅。咁呢個咧就係個上面嗰個，咁上面一個咧亦都係有兩條圓見到厚厚地嘅呢個粗少少嘅咧就係磁石嚟嘅，咁咧所以佢個會好貼嘅，因為個磁石好長咯，淨係空間無位，咁就將佢吸落去上面嗰節嗰度。咁但係咧，如果你調轉咗咧，佢吸唔到嘅，即係磁石吸唔到嘅，咁所以咧頭髮咁亂嘅，所以咧都係會係啦，即係唔會黐嘅。咁個技巧咧都係阿 Fion 靚女 Fion，Hello 靚女 Fion 教我嘅。咁基本上咧就係嗱，你擺隻眼，我都要自己揾塊鏡望下先。嗱，你擺隻喺個眼度嗰時啦，可唔可以緊啲？咁一塊咪咁靚嘅我 ，oops 係啦，等下先嚇。係啦，好啦，咁基本上咧你就擘大隻眼啦，向上擘大隻眼啦，因為我今日用成嘅時間，咁你基本上咧睇唔到，唔得，擺到先，我要揾個方法，自己又睇到，又可以拍到俾大家睇。咁你基本上咧，你見到你個目標咧，係啦，點解塊面咁靚嘅？你個目標咧就係咁樣好啲，你個目標咧就係咧將呢一嚿上面嗰嚿咧。貼住你上邊呢個眼睫毛，唔係呢個眼皮嗰個位，眼睫毛個邊咁樣，但係唔好太深近咁樣會夾到啲肉嘅。OK，基本上咧就係咁樣貼住，跟住一喺後邊，咁樣跟住將下邊嗰個咧黐埋上去，係啦，咁就得噶啦。得唔得啊？我自己睇唔到，係啦，咁樣 OK，我試多一次 OK，咁咧基本上咧。你咧掹翻開佢，下邊嗰個好似做緊嗰啲咧淘寶傳銷嗰啲咁樣，但係其實我係分享緊呢個好好用嘅物體，基本上咧就係咁樣貼住一向。